係各位朋友，大家好，我哋係關注公帑嘅民間團體107獨立。咁啊，我今日咧，我哋黐埋胡鬚啊，響應呢個胡鬚曾俊華司長嘅號召，就同佢講咧，我哋對財政預算嘅期望。今日我哋嚟到政府總部咧，想話俾阿財爺聽啊，佢嘅鼻哥咧越嚟越長，越嚟越大啦。因為咧財政嘅預算咧，原本咧由呢個赤字就竟然咧變做水浸，庫房咧總嘅水浸情況咧高達5000幾億，單係今年咧可能就有過千億嘅盈餘。我哋要求咧呢個財政司長咧可以喺嚟緊嘅財政預算推行一個永久性嘅減稅措施，大幅咧省減呢個入息稅，取消咧機場離境稅，同埋咧凍結相關嘅收費，政府嘅收費，同埋咧好似煙酒稅啊、燃油稅呢一啲咧稅項。我哋要求咧財政司能夠咧達到基本法107條嘅規定，量入為出，收支平衡，避免赤字就足夠啦。而最有盈餘嘅話，最好嘅辦法就係減稅、減稅、減稅。